你發財啦！仔俾個飛吻俾個飛吻啦，好唔好啊？你飛吻啦，飛吻俾觀眾啊！仔仔嗨，話俾觀眾聽，媽媽係乜嘢啊？猜㗎，媽媽惡啊嘛。咁爹爹咧？爹爹係乜嘢啊？爹爹係乜嘢啊？啊 lion， 哦，爹爹係獅子啊。尤其是有時我拍到咧幾日唔瞓覺，幾日通宵嘅話咧，我又叫老婆帶佢去別墅俾我玩添。哦，我下都廿四孝老豆啊！咁平時活動咩都冇晒咯。而家活動咪同佢一齊咯。咁我翻到嚟啊，而家好似春天咁，係帶佢換季啦，係帶佢買下玩具啊。有時得閒咧，就帶佢遊艇會飲下茶，揸下遊艇。總之時間乜都俾晒佢啦。哦。呢個嗱，哇！原來做人老豆要犧牲咁多嘢㗎。你都有機會㗎，但係你結咗婚你就知道㗎啦。啊，成功啦！好啦，我哋出去啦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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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